我哋嚟過呢個香港仔，喂，等等先，考下你，點解香港仔叫香港仔啊？我都唔知。喺1841年嘅時候咧，英國嘅軍人啦就上咗岸，就問下呢一度係邊度嚟㗎？因為呢度係賣香料㗎嘛，咁所以咧佢就會話呢度係香港啊，係一個轉口港賣香料嘅。咁然後啲英國人聽到就以為呢度就叫香港，所以就改咗個名叫小香港仔啦。Little Hong Kong 喎，你又係啦，但係因為咧要紀念住咧英國嘅一個外交大事，所以咧最尾改名叫做阿不啲。嚇死我！我以為隔離咧冇開到，嚇死我！鐵閘代收，所以咧就要經左邊嗰個門過去。銀都冰室係香港碩果僅存嘅幾間傳統冰室，裝修保留咗60年代風格，例如木卡座同埋馬賽克地磚等等。而銀都冰室呢係由阮氏第一代阮生於1968年開鋪嘅，係華富村第一間冰室。而冰室取名為銀都有銀光閃閃嘅都市之意，亦都同華富村嘅富字互相輝映。我哋咧就嗌咗個午餐啦，烘底多士同埋火腿奄列啦。呢個就係沙爹牛買佢最出名嘅熱奶茶啦。就當然唔少得大家推介嘅凍檸茶。我哋而家開始食啦。我哋12點22分，但係我哋咧係今日有3個行程，所以我哋要嗱聲快啲食。聽人講話佢個凍檸茶咧係好特別㗎，佢有4塊檸檬喎。啊，唔係啊，係5塊檸檬。我試得未啊？呢一個係純正好多嘅檸檬茶，呢個係會記得嘅個熱奶茶。嗰個奶茶嗰個奶同埋茶味都配合得好得意。如果佢咁樣嘅話，應該係佢個茶膽幾濃同幾香。我咧沙爹牛如果撈勻咗之後咧，佢個湯底咧係好香喎。但係如果齋食個沙爹牛咧，佢就唔夠濃。米粉咧係真米粉嚟嘅，即係佢係一個白色嘅米粉，佢唔係一個透明嘅米粉，因為我係極之討厭食透明嘅米粉嘅，嗰啲我俗稱為假米粉。佢個牛呢，其實係真嘅牛肉嚟嘅，即係唔會話揦嗰啲梳打粉啦，揦到佢會好腍啦，佢會有翻佢應有嘅韌度啦。不過我同意你講嘅就係佢係冇乜沙爹味嘅。你知我平時唔食多士啊，亦都唔中意食多士，但係呢一塊多士我係會食晒。呢個值得推介。食咗呢啲嘢之後，你飲杯凍檸茶，咩都腳啦。冇氣喎。係咯，頭先嗰個鐵閘咧，原來唔係代收啊！我哋頭先俾錢嘅時候咧，見到係出餐啊，同埋沖呢個奶茶嘅地方嚟㗎。廚房嚟嘅，係啊，係叫廚房冇錯。所以冇得入。係啦，但係進入嗰個唔係叫代收。我諗老遠見到嘅時候，個鐵閘閂咗，真係以為佢閂咗門。啊！我頭先哇！呢一個漁夫幾得意喎？咦？你做咩啊？喂，阿劉記，我想食艇仔粉啊！咩話？到咗。咁劉記粉咧就係1981年已經開業㗎啦。佢哋咧亦都係香港第一手擁有食物製造廠牌嘅水上艇仔粉啊！咁香港曾經都係一個漁港嚟㗎嘛，咁唔少嘅漁民咧都用漁船去起家嘅。咁為咗方便嗰啲漁民咧，就會有艇仔粉嘅出現啦，因為方便佢哋唔使上岸咧都可以食到嘢啊嘛。Hello。你哋要上船食嘅呢度，係咯海鮮2個字見唔見到？係。喺嗰度行入去揾你哋同事落單喺好啊嗰隻船度食。好啊，好唔該你。如果拎走嘅話，佢應該係喺呢度買。但係如果上船食就又係呢個6號碼頭呢個靚靚嘅位置去買嘅。Hello。海上博物館再加遊船嘅，跟住有一個餐咧就係可以加埋艇仔粉，另外仲有加埋呢個垂釣體驗喎。哇！真係有得喺架船上面食嘅喎。佢呢度位置咧就會係賣一啲 souvenirs 嘅，咁佢會有明信片啦，會有啲模型仔啦，同埋有啲鎖匙扣啊、公仔啊、puzzle 啊等等。而家出海啊？係啊，而家上船啦。1年後再見啦。我哋上咗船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出緊海啊！係啊，出咗海食呢個艇仔粉。
咁佢個粉咧就係65蚊就包個自包飲品或者罐汽水。係啦，如果支裝就要加翻錢嘅。佢入邊咧就會有魚蛋，原來佢係河粉嚟嘅。跟住仲有頭先叔叔講嘅切雞啦、燒鵝啦、叉燒啦，同埋佢個湯底咧都幾好飲。個湯好濃味。好重胡椒味。嗯。我想講聞食住呢個艇仔粉，然後出住海嘅感覺真係好正。只不過呢隻艇永遠出海都係喺岸邊嗰度坐。你扮水上人啦！我唔識扮水上人，我冇嗰個彈音。呢啲咧就係街道啦。咁緊張，你未坐過艇咩？我坐過渡輪，但係未坐過街道。緊張啊！準備開船啦，我哋。頭以為咧係嗰啲快艇咯，跟住我勁驚。想講 Google 頭先咪話8至9分鐘就會去到我哋想去嗰個地方嘅。我諗係行去街道嗰個過程。我諗1分鐘就到。係啊，原來係勁近，真係對面嘅啫。團咧就一個人3蚊咯，我覺得平過搭巴士喎。第3站就係美美小廚，咁美美小廚就係一個地道街坊嘅小店，以員工餐同埋海鮮親民價格為命名嘅。而家咧係下晝3點鐘，而家仲出邊仲等緊2位，但係咧聽聞咧而家已經係最後 last order 嘅時間。我而家食呢個家族蝦，咁我平均咧都會有一隻手指公咁長。都係個殼都好甜，個蝦肉好鮮甜喎呢個。跟住呢個就係沙白。其實本身我哋係想食聖子嘅，但係已經買晒。買晒啦。係啊，頭先買晒啦。好似係見你話想食聖子，但冇買啦。我覺得咧，佢呢個蜆做得好好，因為佢用咗嗰啲油鹽水咧去浸佢咯。呢個好食，沙白。呢個蝦咧，好鮮甜嘅，不過咧佢好細隻，但係個殼好脆咯，我覺得。但係花竹蝦係咁細隻。係啊。覺得呢個沙白咧，嗰個鹹香味係好清咯。佢嘅粉絲一啲都唔鹹咯，覺得幾好啊呢個。最後我哋都叫咗個魚湯龍湯寶，咁佢都係好濃好鮮甜嘅，但係因為入邊咧位置有限啦，同埋嗰一日咧我哋拍攝嘅時間咧都接近閂門啦，我哋都比較趕急，所以最尾咧我哋係冇拍到更加多嘅影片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去咗鴨脷洲1日遊啦，咁其實咧都食咗好多水上人開嘅餐廳啦，佢哋嘅海鮮啦，仲食埋呢個艇仔粉，咁其實都有少少嘅感受嘅，因為而家香港漁業開始式微啦，艇仔粉嘅艇仔真係可以能夠再繼續用艇仔粉嘅形式去話俾大家聽，有呢樣嘢咧都係得返2間嘅全香港，咁我覺得呢啲嘢都應該係好好咁樣去保存，同埋俾香港人去好好咁樣體驗嘅。同埋我覺得最能夠體會到嘅咧，就係嗰個銀都冰室啊！因為嗰個奶茶其實講真唔係識去嗰度嘅地方嘅人都未必會知啦，同埋能夠尋回翻以前兒時嗰種嘅感覺，我覺得十分之好。我哋嚟緊咧都會想去 explore 多啲香港獨特嘅地方啦，咁我哋 follow 翻我哋嘅 channel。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啊！好，拜拜。2、1，我哋嚟到呢個香港仔。我會開咪。係啊。去維新嘅港口啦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哋嚟到香港仔啊。喂，你去咗邊啊？